咁香嘅。師傅，做咖啡妹嚟㗎。我諗住學下自己玩下啫嘛。你飲唔飲啊？你要有奶冇奶定係要甜唔甜啊？我要你咁甜啊！哇！喂，師傅，我本身拉緊花，而家個拉花變咗青蛙啦。哦，咁我就唔好啱啦。咁青蛙你留俾阿 Eric 啦，哎呀你而家攞俾佢啦。好啦，好，咁我俾你飲喎。好啦哎呀，好彩啫。今集要進行改造嘅單位就係位於廣播道嘅萬寶閣，屋主阿史一家三口住喺中層一個大約700尺嘅單位，呢區嘅樓齡都唔細，但據講間隔都幾見使，如果執一執應該會更加好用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先帶大家 room tour 睇下裝修前嘅格局啦。我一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單位俾我嘅感覺都幾大下喎。不過咧就留意到可能呢頭嘅樓齡都舊啲啦，所以入到嚟咧啲牆身啊都有啲使用痕跡，係應該要執一執噶啦。冇錯啊！咁其實咧你覺得佢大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咧呢一度咧係一個 L 型嘅客飯廳，個客廳大部分嘅位置咧，佢哋就對住啲房門口嘅位置嘅，咁令到咧就嗰個位成為一個通道，咁你又唔可以擺嘢埋去喎，咁啊變咗咧，佢哋其實使用上用得唔係咁理想，好多收納啊都唔夠位置，比較雜亂啦。而家現場係啦。咁阿史你自己就係一直喺度住咧，有冇邊啲位你係真係其實想執佢好耐㗎啦？其實想執嘅位都有好多嘅。首先我講一講個廚房先啦。其實你見到啦，一個長條形嘅廚房，咁啊，但係個雪櫃又喺後邊喎。係喎。咁咧，每一次太太又好，工人姐姐又好，煮飯啊、整嘢食嘅時候，出一咁寸，出一咁寸。有陣時我坐喺度，我唔暈，佢都暈啦。因為呢個廚房咧，佢就真係個闊度咧就唔大又唔細。佢大些少咧就可以兩邊都做櫃，或者擺到櫃啊嘛。咁但係佢又唔夠闊喎，咁啊變咗咧就單邊櫃咧，佢好似而家好似好闊咁，但係咧就嗰邊又變咗冇乜用。有陣時想執好佢靚啲、整齊啲，但係咧。又諗下 L 型咁擺得呢嚿嘢，又擺唔到嗰嚿嘢，咁所以我都唔知點算好，唔知點落手。係啦，喺個客飯廳嚟講咧，你而家咧攞咗一個最細嘅位置嚟做你個客廳咯，咁最大嘅位置咧就攞嚟擺雜物同埋做走道位，咁所以咧就喺浪費空間。咁但係我留意到就係嗰邊咧就有一間係房啦，其實兩間房都好大㗎，但係嗰個分配有啲特別嘅，一間就由專俾女女做玩具房添喎。係啊，而家暫時嚟講都係俾阿女做玩具房啦。咁但係咧，阿女始終都會大㗎嘛，我都想俾多啲私人空間佢啦。咁但係咧，好老實，我又係唔知點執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我入到嚟睇咧，就間隔上面咧，你都應該要有啲改動，咁先至咧可以符合到你哋嘅生活上面嘅需要。跟係主人房咧，就係你同太太最即係主要活動空間，個空好大喎，同埋佢都有套廁喺入邊嘅。係啊，其實都大嘅，但係咧，我同太太都有諗過嘅。其實就想要個三邊落床嘅床，咁另外我太太又想有個衣帽間，一直都想有，但係我都係嗰句啦，唔知點樣整到佢變一自己嘅衣帽間咁樣咯。我覺得係其實呢間屋嘅空間係絕對符合到你想要嘅條件嘅。話時話，今次屋主嘅要求都唔少，由大廳、廚房到主人房，好似都需要大改造。咁就俾啲時間 Eric 佈局啦。而家就到楊師傅出馬啦。阿史師傅啊喺度啦，你有啲咩想問嘅咧？盡情問係。好啊！喂，師傅啊，其實咧，我想問咧，以我個命格嚟講咧，應該點樣執間屋會
正啲啊？因為你個八字咧，其實要金水嘅，咁其實你門口呢個咧可以北方旺味嘅本身唔差嘅。呢間屋咧就旺丁而不旺財嘅本身。唯一唔好咧，呢個廁所，佢張床真係好難擺咁樣。但係你擺呢邊咧，佢有少少衝咗隻腳嘅，可唔可以改咗佢咧？呢度即係封咗個廁所啊咁樣。用呢個廁所咁樣，用呢個廁所，用呢邊咁樣，係咯，用呢個廁所，呢個封咗咪做出邊廁所咯，就將呢個做套廁，呢個做套廁咯，咁樣會好啲喎。係啊，咁張床咁樣擺都咁就冇問題啦，因為門口係呢邊開。係啊，門口呢邊開咯，因為呢一個咧文昌星啦、讀書星啦、天醫位啦、儲錢位啦，呢個位八格夾萬錢商啦、揾錢啦、做文化界嘅嘢啊、做文職嘅嘢都係有進步嘅本身。門口位啊，或者對廳呢啲嘅坐向 O 唔 OK 咧？頭先就話門口都 OK 啊 ，OK 㗎，係因為門口係人緣星嚟做 sales 啊，人哋交際應酬啊咁樣嘅，咁呢個一仔都唔差嘅。未來我哋叫未來嘅氣啊，將來嘅氣。咁呢個北面咧，我哋呢個位最好如果你好中意揾錢嘅，翻到屋企都掛住揾錢嘅，最好就呢度有啲自己就翻大陸開廠。係啊，流水意象嘅嘢啊，有啲水嘅嘢啊，OK。但係啲水聲又唔好太強就得嘅啦，本身。因為咧，我哋分人緣星啦，呢個人緣星、sales 星啦，呢一個咧財星、揾錢星啦，兩面都得嘅。即係我哋睇翻呢個 view 同埋呢一個 view 坐得靚唔靚咯。哦。即係如果呢個 view 望得嚟咧，遠景大啲嘅話咧，就可以調嘅。即係擺喺度，因為咧坐呢邊咧係背住個門口，同埋緊個門口係代表咩事咧？成日出去，跟住翻大陸做嘢嘅。因為個廚房咧，阿史都會想喐，好奇怪嘅，好長好深嘅，但係咧又好窄嘅。而家個雪櫃咧擺咗喺呢度，咁啊成日出入，太太工人姐姐，係喎唔方便喎。又可以喐下嘅廚房位。廚房喐又得唔喐得啦？爐頭喐擺邊啲位好咧？真係好緊要啊嘛！爐頭啊，係啊，爐頭我哋唔可以擺病星位咯。OK，即係呢一個唔好擺爐啦，呢個五字唔可以擺爐咯。跟住呢一個位唔可以擺爐咯，二字五字唔可以擺爐咯。OK，因為我哋最驚火燒二黑五黃啊。有個爐頭喺度就燒住兩粒病星，就更加好啦。即係迫於無奈，即係有陣時香港啲屋太細啦。如果迫於無奈要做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將個做金鋼廚房啦，即係全部金屬嘅廚房啦，就會發病咯。同埋一個好勁嘅抽油煙機，抽晒啲病嘅出去咯。如果裝修嘅話咧，想用翻個米色通去裝修屋企啊，咁樣會唔會話尷尬？米色夾嘅，因為米我哋偏係有少少白色嘅，即係都係淺色嘅。你個八字就係白金文藍灰凍嘅顏色係得嘅本身，所以米色通亦都係好溫和嘅顏色嘅。其實米色好白嘅顏色嚟嘅。即係大家都如果唔好亂揀米色係。米色係好嘅，好舒服白嘅顏色。係。我哋成日風水就唔好太熾熱嘅顏色就得嘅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有咩星會驚啊？我頭先講過係病星啊嘛。係。好，咁我哋話呢一個咧，呢一邊咧，呢個 corner 就係病星啦。咁病星入咗依間房少少嘅。係。咁我哋病星我最驚係收到氣咧，就係啲窗口會收氣嘅。所以啲病星喺呢度就會咁樣入嚟嘅。我哋通常病星咧，如果係收到病星嘅窗啦，我哋成日建議人哋用金屬嘅或者鋁質嘅窗簾嘅。即係擺葉簾啊，金屬嘅嘢。如果唔係呢度擺條大嘅銅條喺度嘅話，都會好嘅。咁呢個係化病用咗，呢個永遠化病用啊。因為我哋病星要用金屬嘅嘢。咁開唔開呢一個窗簾？冇所謂，開都得嘅。開嘅，即係但係就 keep 住用百葉金屬嘅百葉簾啦，啱本身。得閒開下咁都可以。都得嘅。本身有，因為佢過咗有金屬嘅淨化會好啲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第二樣嘢咧，佢呢埲牆係是非星嘅。呢個是非星嘅係啊，咁呢埲牆是非星咧，佢仲要係東面啊，即係佢仲要係震卦。咁呢個震卦咧，呢個是非星咧，其實呢一個會加強咗個力量嘅。咁我哋建議咧，呢一度咧，永遠嘅話咧，就有啲用火化是非，即係原來一啲粉紅色啊、粉紫色嘅窗簾布啊，呢啲咁嘅嘢咧，就可以化解是非嘅。依間屋唔差嘅，幾夾你嘅。好，唔該師傅。話咁快，我哋根據師傅嘅佈局執咗幅風水圖，門口要放流水擺設，主人房張床咁放就可以符合三邊落床嘅要求。不過就要封咗原本嘅廁所門，將隔籬嘅客廁變成套廁，而天衣位放催財風水物品，
呢一幅牆就加粉紅色嘅物件化是非，中宮位同細房位嘅窗邊位加金屬物件化二五病星，梳化就放呢一邊或者對面都冇問題。我就覺得放呢邊嘅景觀靚啲，開揚啲。至於色系就以男主人阿史嘅命格需要嘅金水色系為主。咁下一 part 又睇下師傅同 Eric 嘅意見可唔可以一致啦？呢塊玻璃嚟啦，係啊，我哋喺風水入邊咧，我哋唔建議用玻璃，咁咪去廁所咪睇到咯。佢可以霧化嘅，你撳咗個電掣，佢就變咗霧化嘅。自己選擇咯，你唔使俾人睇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屋主阿史兩夫婦同埋佢個小朋友住啦。咁我去到間屋嘅時候咧，我就感覺上佢哋其實冇乜條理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我需要飾演一個咧就幫佢執屋嘅專家，咁就預多啲嘅收納空間俾佢哋。咁喺個設計風格方面咧，我覺得佢哋比較平實啲嘅，咁所以咧喺設計咧我都係用一啲平實啲嘅效果，咁就用嘅顏色咧都係比較淺色啲。因為佢哋其實間屋咧，佢都中意光猛嘅。咁我幫佢擺翻啱晒啲位之後咧，咁就視覺空間咧就冇收窄到，但係咧就幫佢哋配置翻一啲合適嘅空間俾佢哋。咁就如果講風格嚟講咧，我相信以佢哋呢個年紀咧，應該係最適合就係而家呢一種比較簡約平實嘅效果。一家三口嘅簡約平實風又會點佈局呢？哇 ，Eric 真係要重新改造個廚房、玩具室、客廳同飯廳啊！唔知道會唔會有統一空間嘅感覺呢？至於囡囡房，遠離咗父母嘅視線範圍，我係阿女就應該幾開心啦！嘻嘻，我估嘅啫。咁主人房又會點呢？真係可以三邊落床有套廁，仲要有衣帽間，呢一個設計完全滿足晒屋主一家三口嘅要求啦！師傅 Eric， 我哋又係時候要溝通下兩個圖嘅時候啦。呢度睇咧，我見到阿 Eric 嗰個客廳咧，其實已經調配咗一個 sofa 嘅主要位置噶啦，係咪咧？係啊，其實個 sofa 位咧，我擺呢邊咧就有個用意咧，就係因為咧我去到現場睇過咧，由呢個窗望出去咧，喺呢度望到好遠，即係望到去九龍城嗰邊嘅。係啊，有少少。咁但係如果坐喺呢邊咧望咧，就呢度埲牆。就係嗰個隔離屋個單位個埲牆，咁我好似覺得好似望出去唔係幾舒服，所以我就擺咗個梳化喺呢邊向嗰邊望。都得嘅，佢哋係做生意噶嘛。係啊，最緊要前景有啲嘢要靚嘅，係得嘅。我哋上次講呢一個就係人緣星啦，但係呢個係財星啦，咁兩個都係好位。但係如果係坐喺呢一度嘅話咧，就要成日翻大陸嘅，或者成日要出去做嘢嘅，因為越近門口就越容易出街嘅。好近啊，所以其實係對應到屋主佢真係嗰個工作，所以係冇問題㗎。係啦，佢係啱晒佢，可以咁，同埋加上上次我哋都話呢兩個位梳化位都係靚位嚟㗎，都係財位錢位㗎嘛。但係呢個位咧，我哋上次屋主阿史就係話好想搞個廚房啊嘛，大改動喎，喺度勁呢個，我直頭拆咗佢呢度啲間隔，咁就將個廚房咧就融合埋個飯廳一齊，咁就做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就變咗咧佢就唔使話個雪櫃擺喺後邊咁走嚟走去，咁就亦都唔需要咧將嗰個以前 L 型嘅客飯廳咧。最大嗰部分咧就攞嚟浪費做一個走道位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就充分利用埋呢一 part 嘅空間咁樣樣。咁有少少要改，但係都啱嘅，因為我哋最驚個病星啊嘛，最驚係爐頭，佢就啱啱斜角咧，佢就破咗啦，咁係避開咗，佢就變咗係賊星，冇所謂嘅。但係有一樣嘢，佢嗰個廁所門咧，呢一度咧就對住個爐頭啦，所以呢個廁所門要點樣啊？一定要 keep 住閂門。第二樣嘢。佢變咗呢個床咧，佢唯一一樣嘢咧，呢個係小朋友嘅床啦，同父母嘅床啦，床頭唔一致。係，床頭唔一致。想啊！第二樣嘢咧，喺一個位咧，其實呢個有氣流咁樣衝入去嘅。OK。同埋呢度有兩個窗，咁呢個其實有對流嚟嘅，呢個氣衝。會影響到啲咩？條腰骨痛。哦。因為衝住就會有腰骨痛嘅本身。哦。咁第二樣嘢個諗法唔同啦。咁如果可以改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咧係咁樣瞓嘅。
OK。咁樣瞓，呢個又係右下角嘅。哦，床頭喺床頭喺呢度，望住出去。呢個床頭喺呢度咁樣，只得閒到咧，呢個父母係睇住佢啦，就唔會大家諗嘅思想唔同啦。我哋呢個就要封呢個窗嘅。OK。但係呢個窗就開翻嘅，可以 keep 翻。可以 keep 翻嘅。咁呢個 keep 翻咧，呢度呢個封窗或者用啲好厚嘅窗簾就得㗎啦。咁樣瞓嘅話咧，咁就會舒服啲啦。佢只得閒到佢唔會衝住條腰，咁喺呢度做書櫃啊、書台又得啊咁樣。咁就會化解咗呢個門口衝啊腰痛。如果咁樣擺咧，張書台仲大張啲添喎。係啊，可以闊啲添喎。可以㗎。我都想將個主人廁咧個浴室放大啲啊。係。咁佢以前嗰個位實在細得好可憐㗎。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個浴室放大咗。咁而呢一邊床嗰邊咧，就用咗個玻璃去做。咁令到寢區呢一邊咧個空間感咧就闊落好多咯。係啊，係啦。呢塊玻璃嚟㗎。係啊。呢塊玻璃咧，我哋喺風水入邊咧，我哋唔建議用玻璃。咁咪去廁所咪睇到咯。佢可以霧化嘅，即係你撳咗個電掣，佢就變咗霧晒。自己選擇咯，你唔好飛俾人睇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咁最好霧化啦。OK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太玻璃太現眼嘅話咧，係會變咗好旺桃花。OK。即係如果佢一個人就冇所謂啦，如果兩公婆好旺桃花就麻麻地。即係兩個都有外遇。係啦，因為 OK， 你去諗下，我哋去啲咩地方就係見到嗰個廁所係玻璃啊？通常係酒店啊，就會成日有去酒店嘅感覺。翻到屋企就有去酒店嘅感覺。但係兩公婆去酒店嘅感覺。可以啊，但係會加強咗佢嗰個感覺。咁變翻個霧化，應該係啊，要變翻霧化啊！其實斯斯文文會好啲喎。斯斯文文，因為你去到嗰個地方有咁嘅聯想喺度喎。同埋即係做緊大事就低調啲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你酒店又冇問題嘅。竟然俾我發現到師傅有咁保守嘅一面，真係搞笑啊！言歸正傳啊，師傅同時講解埋窗口嘅風水吉凶。原來除咗大門口係氣口位，窗口都係接收陽氣嘅氣口位。師傅話，如果流年窗口收到凶星，就要趨吉避凶啦。即係打個比喻來，佢嗰個咧病星，但係出邊冇一埲牆嘅，冇陽氣，唔驚嘅。因為有太陽陽氣有呢啲入嚟嘅話咧，就呢個星係有力量咁解嘅。咁有陽氣嘅話，我哋加上呢個係東面咧，再加埋呢個是非星係幾強嘅。咁就咁樣咧，呢個咧就揾啲粉紅色啊、粉紫色嘅窗簾嘅嘢就可以化解嘅啦。就壓住佢啦。因為師傅你話佢咧要急白金文藍灰，佢咪用床單被鋪白金文藍灰咯。只不過呢一個係化是非星用就得㗎啦。即係其實淡，即係唔使粉紅到話好女仔咁淡，即係有粉紅嘅元素喺入邊，有紅嘅元素，但係開到好淺色嘅紅都得㗎嘛。即係打個比喻來，呢埲牆嘅我由雪女紅漆油，雪女紅漆油係點樣啊？基本上好似白色，一熄燈就入變咗暗紅色，已經可以認咗。即係就係嗰個通調係粉通嘅白都得㗎。係得㗎，粉通嘅白都得㗎，係啊。唔使即係就一諗粉紅色，哇死啦！我真係好抗拒，唔需要去做嗰種。甚至可唔可以咧個窗簾雙色嘅？向出邊就粉紅色，向裏邊藍色，咁就得啦。得，咁我用日夜簾咪搞掂咯。得，呢個啱嘅，呢個可以咁樣做嘅。好。如果即係咁樣嘅配合底下咧，又解決咗噶咯噃。幾好。好。哇！完全唔同晒嘅。中意嘛？呢一個 design 非常之中意。請你呢度過嚟再睇詳盡啲睇下，你最中意邊一 part 咧？我見成個嗰個客廳嘅方位都轉晒喎。整體上都好中意嘅，因為嗱最主要而家多咗張台喺度咧，個空間感又大咗啦。咁同埋終於都唔使走嚟走去啦。客廳咧，我亦都將呢一埲牆，即係後邊主人房以前嘅套房廁所咧拉闊咗。咁變咗咧，將嗰個客廳個視覺咧就拉闊咗啦。咁就變咗而家客廳大咗，飯廳細翻啲，就唔使嘥咁多走道位喺嗰個位置。而個廚房咧亦都冇話細咗㗎，因為咧呢一邊咧都係櫥櫃嚟嘅，咁令到個廚房咧
都係佔翻有翻咁上下面積。咁但係咧又可以擺埋張餐台過去廚房裏邊喎，咁就變咗真係符合到 open kitchen 嗰個效果。呢個真係就到太太得嚟。自己都滿意係，最緊要搞掂太太先。係啊，因為咧衣帽間咧，我相信係話所有女士都好夢寐以求，希望有個衣帽間嘅。咁我見到你個房間咧，如果我攞埋側邊以前個小朋友房嚟做嘅話咧，咁你就變咗佔咗呢間屋嘅比例咧，差唔多1/3咁多嘅。咁你有1/3係做主人房咧，其實亦都係我哋認為一個標準比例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有1/3嘅空間就梗係整個衣帽間啦。係，同埋佢有呢個條件啊嘛。我覺得好似俾女女多咗好多空間咁咯。係，大家自己有自己嘅空間啦。同埋將嗰個浴室咧變咗一個客廁咧，其實都有好處嘅，因為咧我將嗰個洗手盆位咧擺咗出嚟，咁即係入邊有人用緊個浴室嘅時候咧，都可以一齊使用。咁就掂啦。好 ，thank you，Eric。哇！風水命理同設計嘅結合，師傅同 Eric 布嘅局既美觀又實用，又蘊含風水元素，擁有呢一間夢想屋，隨時成為人生大贏家。好，期待下一集嘅報告。